going to work? work for working。Okay. 希望仲可以救得多啲人出嚟啦，係啊，係咯。咁其實都盡咗力㗎啦，我覺得係啊，消防員都做咗好多嘢，咁都係咯。咁即係呢啲咁大嘅災難都冇乜嘢可以講咯，其實係。